家住咧係屯灣一靜，同埋聽嘢咧都會差落去嘅，冇再重心收埋自己，唔準轉人，冇人幫，覺得好唔開心，而且擔心將來如果隻眼同個耳都越嚟越差嘅時候，就好似燈光熄咗，無所適從啦，又唔知點算好喎。我第個出第耳真係耳仔有問題，聽唔到。後來耳疾幾歲咧，醫生係同我講隻眼係遺傳病，聽完之後心情又好差咯，即係好彷徨，唔知揾邊個聽。我當時聽到錦明隻眼出咗事啦，都有諗過好多嘢嘅。會唔會醫生會幫到佢啦？嗰個醫療去到邊個程度啦？同埋都有諗過，會唔會話捐隻眼俾佢都可以醫到呢個病啦？以前年青嘅時候咧，爸爸媽媽唔知道我隻眼唔好啦，咁我喺屋企就經常碰碰撞撞，媽媽佢哋咧成日鬧。咁外邊啲朋友一樣，經常都話我蒙查查，唔理我咯，有誤會就好唔開心啦自己。視聽障人士嘅數字喺香港只係好少，得幾百個。佢哋聽唔清楚，亦都睇唔清楚，喺生活上面有好多唔方便嘅地方。身邊嘅人想幫佢哋咧，亦都唔知道點做，令到佢哋融入社會咧有大嘅困難，生活質素大受影響。我同錦明嚟咗中心學呢個觸感手語，咁萬一錦明睇唔到嘢、聽唔到嘢，咁我哋透過觸感手語都可以知道大家講緊啲乜嘢啊，想做啲乜嘢啊。我哋依家去邊度食嘢？房價好唔好？好聽。觸感手語其實是俾視聽障人士用的一種溝通方法嚟嘅。咁當佢哋個視力同埋聽力受損的時候咧，我哋就憑住呢個觸感，俾佢去辨別嗰個動作，俾佢了解同埋吸收個內容，同埋自己可以表達個信息。經常喺生活上其實咧，雖然自己可以照顧到自己，但係佢都當然會遇到好多困難啦。譬如出街買嘢啊，亦會解釋譬如佢買嘅嘢係譬如衫啊各樣嘢咧。解釋到佢價錢啊、顏色啊、質地啊，咁佢好好開心，好放心嘅。除了復康訓練之外，亦都會定期舉辦一些康樂性的活動，讓會員參加和社會接觸的，譬如是印度文化之旅，可以不用坐飛機都可以親身去到印度接觸一些建築物，了解他們的歷史，亦都會試穿了一些印度的服飾、印度的美食，好像親身去了旅行一樣。亦都會有一些知識性的活動，譬如好像平板電腦咁樣和社會接軌的。錦明嚟咗中心之後咧，就個人轉變咗好大啦，出席好多中心搞嘅活動啦，認識咗啲視障朋友啊，錦明個心情都開朗咗好多嘅。我嚟咗中心之後，學咗觸感手語，啱啱唔同嘅好多個活動，感覺唔係咁孤單，唔會收埋自己啦。視聽障中心改善了我的生活，令到我可以跟社會接軌，不會好像以前那樣很孤單生活，跟導育員合作很多，
幫助我陪診啦，去買衫，去探訪朋友，關係咧好似姐妹咁。我喺景祥身上咧，其實學到好多嘢噶。咁譬如農曆年前咧，佢會專登叫中心安排我哋咧去上環買最好嘅臘腸，知道邊度有健康講座咧，又要求我哋帶佢去聽。咁我哋身為一個導譯員咧，就其實都應該好似佢咁不停咁學習。都是有能力的，所以中心希望提供一個平台给他们，協助他们走回入社區，過他们理想的生活。